呢條係湖南街小巴站，出邊有呢個巴士站。湖南街開始，我哋行成都道一段。香港仔以前最旺就係呢一條街噶啦。咁啊，對面有呢個香港仔中心。一直行，而家都係好旺。嗱，呢個巴士就98號，就去呢個鴨脷洲村嘅。呢度賣過年用品，因為賣晒呢啲嘢嘅。以前好多錶賣嘅呢度，手錶一條街變咗賣生果。前面條湖北街打橫嗰條，呢好似冇晒啲年輕人咁樣，個年輕人影下先，全部都年紀大嘅呢度啲人，老人村唔通係中國銀行，好多錢啊！有銀行，繼續行成都道。哇！快圖美嗰間喺度，勁嘅。呢間就賣蛋糕嘅餐廳，好多人。繼續行魚蛋檔，藥房，呢度間七仔，好行到嚟呢度西安街，前邊就係離港中心，好行完。